來了，噔噔噔！各位觀眾又係我啦，你聽唔聽得明？好啦，我用翻中文。Oh my god！火山開咗，睇下有冇嗰個嘢先。My love，是係黃色嘅。My love，大家唔好聽佢廢話，佢好似有啲病啊！講佢話都唔識事。是係黃色嘅。出咗個人仔。係，肯定㗎啦，唔係仲可以出咩啊？尿罐都出到。尿罐，講好聽啲啦。新手冇玩過係，不過係100幾天，我係新手。C 係黃色嘅，買啦。C 係老靜喂，陸靜，幫我照下，呢度好暗啊！喂，等埋我。大家好，睇唔睇到我？睇到打佢 ，fight。咁細嘅 ，B 雞。WiFi 走啊 B 雞。升級補聲。等陣。泵仔。我有啊。講咗咁耐，對方仲係唔肯退錢。張小姐認為對方咁做係有詐騙之嫌，決定報公安。掉落一陣先攞返。我識嘢啦，爸。今天無皮交易完到，關我屁事啊！係，過嚟。估我揾到啲咩？我醫療喎，正。醫療工具包啊？係咪升級啊？你話要唔要入去啊？好，入去。不過我哋要揾下武器，使得直接入啦，就入。你有武器㗎嘛？係啊，我保護你。你開手電腦。即係你行前面，我行後面，我衝咗輪先。攞你命十四！攞你命十四！陸靜唔好冒險！嚟啦，陸靜你匿埋！你攤下。哇！我差啲冇命啊！其實佢哋嘅 J 店嘅老闆亦都好慘啦，因為J 店嘅老闆佢哋係因為F 店係單方面違約啦，咁所以 J 店老闆而家其實都同佢打緊官司，生意用上嚟啦！走，全部都有。我哋嘗試聯絡 F 店嘅負責人方小姐回應一下。我餓了，點算啊？我出去先。I am sure。聽日再嚟探索啦。太恐怖啦！我哋啲撒鹽嘅兔子腳啦。一口食物啊！真係。人民法院呢係應該支持呢一個消費者呢係有權追討翻呢相關嘅損失嘅。陸靜，點解我哋好似食緊馬朗上次嗰隻嘅？咁咪死啦！你欠翻埋一啲先新交嘅。
網上就流傳咗一條影片啊嚇，有位學生咧就送厚禮俾個老師噃。我餓了，有冇嘢食？嗱，俾你嘅一口食物。OK。唔少人就質疑咧，哇！又送靚嗱，倒完啦。送冬蟲夏草咧，俾呢一個大學教授，已經有私相授受你碗嘅鹽，嫌疑啊！我諗到一隻冰淇淋，加乜啦？麥冬卷。受啦，咁至於集運嘅貨咧收唔到，點算啊？唔係唔好要。買禮物俾女朋友，點知呢份禮物石沉大海。拜拜各位，今日就玩到呢度，下次再見。再見，拜拜。